喂喂，你老友輝仔啊！中年好聲音4咧又有一個真係唔話佢唔鬆化嘅，以你咁醒嚟講，聽到尾一定知道我講緊邊個噶啦。監製團伙佢哋呢次真係做得太離譜啦！喂，最後3位選手喺比賽時間裏邊係製造呢個不公平嘅環境，排第8名開始，全部觀眾就已經離晒場。喂，邊有心機唱啊？3個嘅支持者嘅燈牌全部冇晒，支持者又冇埋，感覺咧好凄涼咯。喂，對住冷冰冰，差唔多要熄埋燈咁樣嘅廠，人去樓空，死寂寂咁樣，又冇晒打氣歡呼聲，唱嘅時候咧變咗好似咧係彩排緊咁樣樣。啲評審啊更加可能係因為咧音響咧就冇咁多人啦，所以就將個音響啊調翻低啲咁樣樣，咁出嚟嘅音響效果大打折扣啦。現場氣氛就冇晒之前咁嗨嘅感覺啦，咁比分啊梗係比之前更加審慎啲啦。直情好似走過場，求其叫錄埋佢咁樣，都唔尊重參賽者嘅。細心嘅觀眾咧都會發現到啦，其實連評審咧喺呢3位選手唱完之後，佢哋俾嗰個評語啊，所謂評語啊，其實都係叫佢哋加油啊、努力啊嗰啲咁樣嘅客套説話。其實監製呢個咁樣嘅安排咧，其實係心理暗示，你已經輸咗啦，再努力都冇用噶啦。其實係咁樣樣，令到阿仲豪啦、郁培啦、阿康啦，心理上嚟講咧，覺得已經係成個節目完咗啦，已經唔喺個比賽狀態裏邊放鬆晒咁樣。咁啊清場之後啦，感覺好似係佢哋3個喺度俾人鞭屍咁啦，即係我好唔開心啊！即係變咗係，仲要係睇啲7個外勞好聲音抬轎咁樣樣，擺明就係偏幫嗰7個。喂，佢哋比賽嘅時間，喂成場都係觀眾，又有支持者，又有燈牌，又歡呼聲咁樣樣，又吶喊助威咁，直頭係2個世界差天共地。應該咧係全部10位都照錄影晒，講埋評語，但係就唔打分出嚟。好啦，到10首唱晒啦，俾埋評語啦，跟住先請觀眾離開，之後先至一次過將10個嘅分打出嚟，咁咪又唔會泄露，但係又公平咯。你話係咪啦？咁我之前都講過啦，衛蘭之夜其實有性別偏向性啦，擺明係完全係保送嗰4位女參賽者入去7強啦。咁男嘅咧就淨係得阿景順一個，其實個聲咧可以應付到突破到呢個限制，咁佢亦都唱得好好聽啦。咁即係話7強裏邊咧4位女士入咗，再加埋尹景順，咁只係剩翻2個名額。咁但係有個名額咧就一早咧係俾製作團隊咧係保送咗呢個吳奕偉入去啦，即係次次佢都係90幾分噶嘛。咁啊變咗最尾咧就係得阿嘉星睇下佢幾多分總分。咁啊監製團伙咧到時睇下康唱埋之後咧，顯示出嚟嗰個分數就致命一擊，控制個得分同埋咧控制埋個賽果嘅。咁其實操作咧就係一開始就係同阿衛蘭喺錄影之前講咧，我哋今集咧嗰個比分嘅 range 咧就係90至94分，咁只不過喺呢5分裏邊，其實咧監製佢哋咧已經將個情況咧收窄到咁短距離咧，就係方便佢哋控制嘅分數。其實喺度計好晒，分配好晒噶啦。咁啊90分啊即係得2分加總分，91分就4分，92分就7分，93分就9分，94分就10分。咁其實呢度已經係排好晒俾佢哋咁樣樣。咁所以無論點做啦，阿康到最尾咧，其實都係就係爭1分輸咁樣樣做到出嚟係咁樣。呢個咁樣嘅計分制咧，令到佢哋喺3個後邊嘅時候咧，要攞到93分以上先有機會追到，尤其係阿康，只需要控制住總分，阿康去唔到93分就一定入唔到。因為佢最後呢隻歌呢，如果係93分嘅話，即係佢會總分加9分，加9分之後呢，總分就係28分，即係話阿康係入到7強，變咗係鄭嘉星就第8就淘汰啦。哇，咁唔得噶喎，嘉星後邊財力咁雄厚，咁響後邊收人啲禮，咁點交代啊？唔係噃，如果份量再重啲嘅話，嘉星3甲都有可能噶喎。原來呢個所謂開庫周國峰最後一擊就係話，最尾就突然之間落閘放狗，閂埋個庫房，出最低分係90分，
原來係咁樣用嘅，明白晒啦。大家網上面好多朋友啦都話係替阿康啊、鬱培啊同埋仲紅唔抵啦，咁一見到佢哋淘汰就喊得好犀利啊咁樣啦。咁亦都好多朋友都話下星期連即時直播都唔想睇啊，淨係會睇翻 YouTube 得個知字咁咯。咁第一位出場啦，今日係阿尹景順啦，咁唱陰天假期嘅，咁的確係超級好聽啦，同埋佢唱女仔歌嚟講拿捏得好好啦。冇過分女性化咁樣，用翻正常嘅男聲，再係佢本身好獨特偏高嘅聲線，簡直係極盡視聽之餘。我都講過啦，只要阿景順呢，佢唔唱王菲呢，就唔會鬼上身咁樣，就會變咗跌晒鑊。佢而家正正常常咁樣唱嚟講呢，次次我都俾佢100分嘅。咁當然啦，今次嚟講咁都有少少嘅瑕疵嘅，所以我今次都會俾佢93分啦。跟住係吳亦偉嘅驗傷啦，咁監製團伙每一場都係夾硬捧起佢開聲，佢就已經有90分以上噶啦。咁吳亦偉呢個情況，你董事局一發現嘅時候已經為時已晚啦。咁監製團伙知嘅話，喂，吳亦偉佢有好高討論度喎，咁樣好多點擊好多聲音喎，咁變咗維持咧就都係咁樣一路捧到佢咧早已經拋離咗，已經去到第2位噶啦。咁佢個目的咧就係塞住阿康，等阿康入唔到總決賽。而家阿康係第8啦，其實最應該淘汰嘅咧係吳亦偉，所以咧阿康應該係第7名入總決賽先至啱數噶嘛。其實吳亦偉自己都知噶，所以每次大部分時間都係合埋眼扮晒投入咁樣唱到就算係外星文咁樣都有90分以上嘅。其實佢自己都心中有愧啦，揞住個心口啦。其實咧，吳亦偉先至係真係對唔住音樂嗰個咯，冇面見人，但係又要硬企喺個台度唱，咪合埋眼咁樣係嘛，揞住個心口，揞住個良心咁咯。不過呢條友咧，當然係醒目仔嚟嘅，即係佢呢啲伎倆咧係真係有計嘅，尤其喺主歌嘅時候第一段嘅歌詞啦，咬字咧佢真係有練過嘅，頭幾句嘅最尾嗰個字嘅咬字。令到一啲跟風向盲目就跟大隊嘅樣咧，就真係以為佢成隻歌咧個廣東話都進步咗好多啊咁樣。其實由第2段開始都已經變翻完全係外星文啦。咁同之前決戰二世島嗰啲咧差唔多嘅。咁廣東話都係一樣係咁差嘅啫。咁例如係肯憎我唱咗很憎我，恨唱咗近，接受唱咗接受，厭舊唱咗醃，即係醃鹹菜個醃啦。都係啦，又就唱咗個會字咧，唱咗係攰啦。冷酷咧就唱咗冷後啦。心死得更透咧，唱咗生死得更臭啦。想敲穿你門口唱咗我想咬住你門口啦。我恨我體諒人會愛新成句直情掠晒添，恒久直情唱埋變咗粗口，根本都唔係嗰個意思嘅，咁樣都過得骨嘅，冇搞錯啊！咁但係因為監製之前已經將佢咧拋離得好遠啦，即係夠晒分數，所以佢今次嚟講咧都係收一收火就俾90分叫做最低分佢啦。其實就因為已經係夠拋離得太遠啦，完全唔影響賽果。佢真係咧，應該咧就係識下占士丁丁，俾佢認識下，知道人哋本身嘅語言係英文，根本文字都唔同。但係你呢個都係用緊繁體中文字嘅，都竟然唱得咁差，人哋又唱得咁準，真係咧就羞愧到佢無地自容嘅，應該係。講真啦，如果我唔係為咗你要證實求真，同你去講，絕對就唔會虐待自己咁重複又去聽吳亦偉嘅廣東歌咯。咁跟住有游淑晴嘅離家出走啦。咁塊面咧係瘦咗嘅，但係反而粒癦咧就大咗喎。再加上佢蘋果肌就腫起咗咁樣啦，咁成粒癦咧好似彈出嚟咁滯啊。咁之前有朋友講過有個三歲女叫大粒癦，咁我都唔知邊個，原來係講緊佢。咁其實係咪真係游淑晴美容院冇咁嘅技術去脫咁大粒或者咁黑或者咁深嘅癦呢？
咁啊，佢表情嚟講又太做作啦，嗰粒麥又太活躍咯。喂，女歌手可以唔靚，但係唱歌嘅表情唔好令到人好似已經睇緊啲鬼片咁樣啊！即係恐怖程度爆燈嘅，直頭啊想轉台添。喂，大佬啊，阿肥媽仲話佢少女靚妹喎。嗱，肥媽呢啲咪叫吃得開專業咯，收咗錢就咩都講得出。聽到佢咁講，直情想嘔啊！咩少女靚妹啫，根本就係吊起把聲模仿衛蘭嘅唱腔，有90%以上都係似阿衛蘭嘅。其實佢每一次呢個遊歷程咧，都係模仿原唱或者翻唱過嘅歌手版本，再加埋咧遞高隻手，就扮係好高音咁樣樣。不過其實佢今次咧扮呢個聲調得過分咗啊！直情出嚟嘅聲咧太薄，唔好聽咯。喂，咁講真，喂，娛樂圈就係以貌取人噶啦。如果唔係，我當年出咗唱片啦，90分咯。跟住係啊許美琪啦，咁啊唱呢個 My Love My Fate 嘅。咁啊個雪字仍然係仲有黐脷根啦。咁啊其他都改善咗啲嘅。咁啊今次嚟講咧就冇咗佢招牌式嘅戲劇式咁樣唱法喎。咁啊，主要嚟講咧，為咗係宣傳佢自己咧好純情啦，未試過一腳踏兩船啦，所以今次咧專登係唔投入感情嘅，唔係俾人發現睇穿咗就唔好啦嘛。咁我八卦啦，咁啊問下即係樓下附近嘅街坊啊，咁10場裏邊咧最中意係邊個啦？咁啊最多70、80歲男性中意咧就係美琪。咁啊一講起咧，佢哋就話：唉，美琪啊，哇索啊咁樣樣。咁我喂，你唔好流晒口水咁樣啦，死一條心啦！佢又話：喂，幻想下得啩？嗱，睇嚟咧最主要嘅客嚟講啊，粉絲嚟講咧，咁啊美琪就係呢一批啦嚇。咁亦都問過嘅，咁啊如果女性嚟講咧嘅朋友或者街坊，佢哋中意嘅咧，反而咧係最中意係阿許雲妮嘅喎。啊，咁啊講翻佢今次得分嚟講啊91分，咁都算合理嘅。咁啊，跟住落嚟咧就係雲妮唱阿大哥啦，咁樣佢將呢個 jazz 版本嚟講啦，演繹得非常之好啦。咁亦都有別於佢原本嘅阿衛蘭嗰個版本啦。咁啊個韻律感好重啦，好足啦，令到人聽起嘅時候咧都會左右咁樣搖擺啦。咁啊尾音係有少少扭音，反而係更加好聽嘅。不過 ad-lib 嗰度咧就入得唔準啊，咁啊同個鼓嚟講唔係好夾，食得唔好應啦。咁啊，另外細膠也嗰度咧就偷嗰啖氣，嗰啖氣就偷得比較明顯入咗咪。咁係呢兩個爭少少啫。咁啊，另外就係仲有尾段啦，咁啊嗰度嗰個拖音咧拖得非常之好啦，咁啊收得又好靚啦。咁啊92分會比較合理嘅。跟住落嚟咧就係鄭嘉星咁啊唱呢個如水嘅。咁啊，嘉星今次嘅主歌嗰部分咧，鼻音咧係進步咗啦，係少咗啲啦。咁啊，但係佢加咗啲氣聲，變咗咧，咦，有少少似阿蘇永康唱緊那誰嗰個 feel 咁樣咯。咁啊，我啊發覺啊，嘉星嚟講咧，其實佢唱慢歌咧，佢就會跟足阿尹老師個教導，咁聽出嚟咧好聽好多嘅。嗱，我有讚過阿嘉星㗎。但係一去到快歌加埋跳舞咧，佢注意力落咗去跳舞嗰度同埋颱風嗰度嚟講咧，掛住錯啦，可能佢咁啊忽略咗個用聲位置啊，變咗好後啊，變咗出嚟嘅咧就會打回原形，鼻音又會變翻好重咁樣樣啦。咁啊，另外咧咬字嗰度咧仲有叮叮叮問題嘅，嗱進步咗㗎啦。明白啦，佢啊唱咗係明白嘅，不過今次就好啦。咁啊，之前我成日講嘅話就係話個我字，咁佢而家咧就唱得啱啦，今次。91分，我覺得合理嘅。跟住就係阿麥哲啦，咁啊唱呢個天花蝴蝶嘅，咁啊改咗呢個曲風咧，有少少迷幻搖滾嘅感覺啦，咁亦都有少少咬字問題嘅，即係唔係淨係吳奕偉，佢都有少少嘅感覺咧，佢就唱咗係減角啦，咁啊同埋呢個破繭咧就唱咗呢個破緊，咁啊中間有幾句嚟講咧，其實佢係。感覺上佢係好似想學阿 Jam 咁樣樣嗰個唱腔，但係有少少力有不逮啊，即係可能平時都比較少咁樣爆發啦。咁啊去到尾爆嗰度咧，好在都仲叫爆到。
咁啊94分嚟講，我覺得太高啦。咁其實應該係值91分啦嘅呢個表演。咁啊跟住就係佢哋安排離場啦。其實一去到呢度呢，即係個心都翳一翳咁樣嘅。咁啊再加上呢3首歌啦，其實已經係冇乜發揮空間㗎啦。咁啊基本上已經係註定咗係被淘汰㗎啦。咁啊心情都唔係咁好，所以我講都唔講咁多啦。你問翻你嘅耳仔，係唔係聽佢哋呢3首聽得舒服同埋好聽過前面嗰7首啦？咁啊第8首係阿仲豪啦。咁啊世界末童話咁樣。咁佢病緊都能夠唱成咁，其實已經好勁㗎啦。咁啊感覺嚟講呢，佢呢隻歌好似咧攬住對仔女啊咁樣喺度一路講緊一個好勵志唔使驚嘅故事俾仔女聽咁樣啦，溫馨咁樣啦。咁啊好啦，呢個時間呢，阿周國峰就開始嚟了啦，將佢哋3個分呢就再打壓，再撳低啲咁樣。喂，講真，你聽下阿仲豪臨尾清唱嗰段，高下立見得贏晒後邊嗰批啦。咁啊跟住呢，就係阿陳玉培嘅街燈晚餐啦咁樣。咁啊講真又冇晒觀眾咁樣，冇乜心機，佢都好似個人都無心戀戰咁樣。咁但係佢嘅心裏邊呢，唯一一個定海神針呢，就係佢老婆啦。咁所以呢，佢直情呢係完全都唔理評判啦，淨係專心一意呢，個心都擰埋過去就望住個老婆唱埋成啲歌俾個老婆聽啦。個感覺真係好鬼凄涼，睇到我個心都噏晒。不過好在呢，玉培個樣咧真係好適合係拍劇啦。咁同埋都好衷心希望佢可以快啲加入去呢個新嘅處境劇度啦，咁佢可以經常出現啦，咁同埋令到個家庭收入會穩定翻啲啦，同埋佢嘅父母又唔需要擔心佢嘅生活咁樣啦。跟住就係阿康啦，咁啊唱呢個愛你還愛你嘅咁樣。喂，唱到陳百強咁好聽嘅程度都入唔到總決賽。喂，監製團伙真係做到呢離晒譜嘅。即係網上面討論區大部分咧都係支持阿康噶啦。咁啊其實我都一路忍住，咁可能會大聲咗啊，唔好意思。喂，肥媽你扮咩喊啫？係你啊，肥媽。喂，呢5集裏邊都配合監製，喂抬高啊吳奕偉個分數，相思風雨中94分，開到荼蘼咁啊95分，決戰二世咗95分，花心92分。咁樣去捧高啊吳奕偉嚟將阿康突咗出去，你仲好意思扮喊嘅？你啊肥媽，你係劊子手啊！貓哭老鼠假慈悲，仲扮感動咁樣啊！遞紙仔俾你呢，我就唔接噶啦，遞俾你嗰個係 P.A. 文接咯，遞俾你嗰個係非戲劇製作高級經理，咪高度配合咯，係嘛？阿肥媽，你將我對你30年以嚟嘅尊重完全磨滅晒啊！真係好嬲，真係好奇怪嘅喎。有啲人呢，就真係當中年好聲音咧係一個歌唱比賽，純粹歌唱比賽咁去睇。其實中年好聲音呢個系列呢，係一個綜藝節目，即係 EYT 咁樣，咪當係錄音室錄緊唱片或者係聲樂考試咁嘅要求去睇啦。不過又難怪嘅。即係嗰啲教開唱歌嚟揾食嘅評論呢，梗係無限挑剔，雞蛋裏挑骨頭㗎啦，高度讚揚技巧好高嘅選手。點解啊？咁先突顯到要跟佢哋學唱歌啊嘛。呢嗱，我輝仔就完全冇呢層嘅利益瓜葛嘅，我完全呢係可以講真話，憑自己嘅感覺就會講出嚟。我啊最多都只係希望你可憐下全人手冇 AI 製作，幫手撳個免費訂閱制咁多啫。咁啊，究竟監製團伙點解要專登做到係要淘汰呢3位男性選手，連阿仲豪都要淘汰埋呢？咁我會喺總決賽之後呢，出條片專係講嚟招呼同埋篤穿佢哋，篤爆佢哋盤算後邊嘅利益瓜葛嘅，到時記得聽下。咁啊，同埋啦，咁啊，今集嚟講啦，淘汰嗰3位啦，其實先至係絕大部分香港觀眾心目中嘅3甲咯。而所謂7強，只不過係監製製作團隊佢哋攞出嚟嘅7強啫。
咁另外都睇到啦，就係呢個娛樂新聞台咧出咗咧 TVB-I， 即係無線國際就搞咗個同大馬合作嘅框架 function 啦。嗱，咪俾我講中咗咯。大馬除咗係大灣區之外，就係第二個最重視嘅重點市場。咁啊，佢醒啊，識得揾啊黃鄭俊仁咧做呢個代言人。咁所以睇嚟講咧，三甲咧會係尹景信啦，就加埋阿韻妮或者阿游利晴嘅。咁啊，甚至乎可能咧三個咧霸晒三甲都唔定嘅。你又留言講下，你覺得你嘅睇法同埋我嘅睇法有冇邊度唔同啊？真係幫幫手，撳個免費嘅訂閱掣同埋點讚噃，萬分感謝啊！同埋分享俾你嘅親戚朋友啦。好啦，今日同你八字咁多先，講到聲都沙埋啦，再傾啦，拜。